熱氣清心啊！我哋啊，今日早上咧睇呢個十和田湖啊，早上嘅十和田湖。咁咧就呢度係高海拔嘅，1500米左右嘅海拔高嘅一個喺清心園嘅湖啦。即係佢係連接咗個澳入賴溪啦，呢度個湖水就流落去澳入賴溪，就形成咗澳入賴溪嗰個咁嘅美景。咁跟住水就喺下游嗰度流出去太平洋啦。呢度就非常之靚啦，早上啊。咁啊，早上行呢條步道咯，睇下啲樹木啊，有少少紅葉。啊，咁有遊覽船嘅，不過我哋就唔搭啦嚇，主要睇一個湖。咁呢度咧冬天就好凍嘅，結冰嘅。我曾經冬天過嚟嘅時候咧，就湖面咧就有少少結冰，但係就湖底就唔會結冰，因為都好深啊。咁啊，但係呢啲行嘅步道全部結晒冰，周邊就好多店鋪買嘢啊、食飯啊咁。咁由於大假期過咗啦，咁相信嗰啲店鋪今日冇乜客㗎啦，咁啊所以咧就人流亦都會少返。咁所以早上咧就未開門。雖然有啲商店街，但係應該都未有嘢賣住，因為而家就9點鐘嘅啫。嗱，我哋到咗八甲田山嘅山頂，剛剛咧從右邊咧
啊，呢個纜車上嚟啊，10分鐘嘅纜車時間。咁呢個標高咧就1584公尺啊。咁今日咧就有少少霧，啲山腳望上嚟咧就比較清啲啊，但係上到嚟望翻落去咧就有啲霧啦。咁頭先我哋買票咧就同我哋講嘅啊，咁其實都冇所謂啦，都好平嘅，嗰張票2200日元，即係100蚊港紙，120蚊港紙到啦啊。咁呢度有啲參觀嘅步道嘅，嗱呢度可以周圍行下啊，因為周邊好多個山岳嘅，嗱呢度佢寫晒個地圖，啊東南西北啦，山岳嘅名稱啦。優勢，はい、ここで記念撮影。啊，望下周邊嘅山啦，啊，周邊嘅山岳，全部都係頭先我介紹咧就全部都係大概1500啊至到2000幾米都不等，已經差啲跌親啦，所以窒一窒，呢邊係清啲啦。嗱，正式嘅中文譯出嚟咧叫睡魔之家咯。如果一般啲香港啊、台灣嗰啲啊，就旅遊嘅指引咧，就用呢個名。嗱，呢度有清心嘅弘前市，咁弘前市最出名咩咧？就係蘋果啊，清心蘋果出名啦嚇。咁呢度就係叫弘前市嘅呢個蘋果園。咁當然蘋果嚟講咧，而家已經去到10月嘅中下咧，就開始慢慢冇噶啦。11月就冇晒嘅。嗱，而家仲有石果根前有部分呢啲咁嘅價位，仲係多蘋果嘅樹啊。譬如呢個有青蘋果啦，嗱呢個。呢個青蘋果嗱，前面都有個紅蘋果樹喺度啊，都算係有啲睇下噶啦嚇，都仲係好靚嘅蘋果啦，幾結實幾靚，呢個蘋果樹好多蘋果添，仲係個個好健康嘅，真係靚。咁其他有啲都已經差唔多枯嘅都有啦，咁一定有噶啦，因為已經完成咗收成噶啦嘛。咁最後一批收成，聽佢哋講介紹咧，就大概係10月尾啦。嗱，呢啲係黃林嚟嘅，大家食過都知係青蘋果，我都好中意食呢隻黃林。應該可以行上高睇下個公園位啦，個公園位。喺蘋果公園嗰個售物店嗰度咧，咖啡廳飲嗌緊杯咖啡飲啊！咁佢呢度有介紹咧，一個新鮮蘋果幫你切嘅350yen一個。咁而家佢商店介紹有一種叫 Toki 嘅一種品種咧，係咩意思咧？佢係介紹咧講緊係呢個用富士蘋果同埋黃林蘋果嘅混合品種造成嘅，所以呢個蘋果嚟講咧，紅紅地又青青地嘅皮面嘅啊。咁就我諗我會買翻去酒店今晚食啦，就應該唔會特登食啦。咁如果睇下間朋友啱唔啱啦，啱就買1份或者2份呢個蘋果即食啦。咁蘋果批我琴日買咗啦，喺出邊啲興心，咁我就唔買啦。嗱，佢間商店都好多嘢買嘅，有啲 T 恤啊、食品啊、蘋果嘅製嘅加工品啊咁樣啊。咁呢度好舒服啊，望出去出邊好多蘋果樹啊。好清幽幽咁樣，係好舒服，好悠閒。今日天氣又好啦，
咁啊，呢啲蘋果嚟講咧，好快將會開始進入冬天咧。喺冬天之前就會收成晒，就會 close 㗎啦嚇。咁呢個地方值得介紹大家，如果嚟到青森呢邊玩咧，過嚟呢邊弘前市嘅蘋果公園。咁咧配咧就話食，咁我嗌咗一個啦，Toki 嘅品種，帶青皮喎呢個啲相嗰度有啲係黃黃地皮，有啲個相嗰度有啲青青地同紅紅地，不過唔緊要啦10月份嘅收成係最好嘅喎，呢隻蘋果，咁啊試下味道咯。係世界文化遺產，咁啊呢度係屬於叫做咧十二湖清池，係屬於叫八神山地啊，佢係交集於呢個秋田縣同埋青森縣之間嘅地方。嗱，咁我呢度行落去0.6公里就睇個好靚嘅清池啊！點啊？攰唔攰啊？呢幾日揾得？攰啊！好攰啊！噴把紅啊！嗱，睇前邊啊！嗱，準備啊，咩喐就噴噶啦！呢個唔知咩詞啊？呢個冇睇前面個牌啊！但係呢度都好靚，好大自然啊！大家聽見嗰啲係啲紅鈴聲音啊！雖然呢度有馬路啫，但係就唔準車嚟㗎啦，封晒㗎，全部要睇啊！啲大自然嘢咧，保育嘢咧，全部都係要行路啊！呢個叫雞頭長翅啊！呢個叫嗱，清池喺呢度，清池呢度行過去300米，哇！非常之大自然啊嗱，陳少有陽光。哇！啲人採菇呢啲啦，哇！快啲嚟睇下呢度啲菇啊！哇！似曾相識啊！呢啲面孔，啱啱上個月喺九寨溝見過類似嘅。好啦，呢度見到呢個叫做扶啦，係咩嚟咧？即係舉樹啊！哦，清池到啦。冇月光，冇日光。冇日光，冇陽光。
嗱，清池面積係975平方米，9米深。咁啊，因為就咁望落去就唔覺得好靚，好靚，因為咧佢講就冇陽光射落去就唔夠透徹啊。好大自然。係啊，因為其實佢同嗰啲佢係同行青色，其實佢唔係青嘅，其實係。嗱，呢度係另外一個名詞，落口之池啊，叫做啊，因為佢有33個池啊，總共啊33個湖啊，咁就被認為出名即係12個湖。咁我哋基本上就唔可能行得晒嘅，除非你用步行嘅方式咯，用車嘅方式咧。就只係揾啲可以停到車周邊落車影相嘅啫。嗱，不過呢個都好靚喎，啱啱夕陽西斜去嗰邊啊，金黃色咁咯。呢個都好值得啊，呢個都啊，嚴格上咧仲比清池靚添，我覺得。因為我哋嘅車停喺呢度啊嘛，停呢度可以落嚟咁睇咯。如果你其他要睇晒12個湖咧，慢慢行嘅，要行4-5個鐘頭㗎。嗱，呢個都係一個名片嚟嘅，叫佛湖池啊，流落嚟嘅水啊。但係佛湖池上高我睇下上唔到去嘅，睇下啲水啦，好靚，好清啊，清到可以飲嘅喎，沖落去啊！哇！夕陽都差唔多西斜啦，呢個叫黃池啊！哇！真係好舒服啊！呢度嗱，今次我哋訂呢間酒店咧，叫12子湖嘅阿安呢酒店啊。嗱，咁佢哋好特色嘅。嗱，呢啲咧係一啲4人至6人嘅房啊，你2人都可以住，不過通常嚟講，你4人至6人咧，有4人有6張床啊，佢講裏面啊，咁啊連埋和式，連埋日式啦，呢個洋式啦，咁啊就雖然我哋4個人啫，但都冇訂呢啲，我哋訂翻啲2人嗰啲啊，咁都係好似咁就2層嘅，不過就冇咁大間咯。咁我哋因為而家開始入夜啦，未曾到天黑。準備太陽落山啦，就揸咗架車嚟呢度參觀下人哋呢啲6人屋咯。咁啊，我哋嗰啲晏啲先再影啦。如果仲有光嘅話啊，嗱，個情況就好靚嘅嚇。咁適逢而家就過咗日本個長假期啦，咁可能乘客又即係嗰啲住客唔係太多啊，咁所以就你見到冇乜人流啊。我見到出邊啲車泊咗喺出邊，我諗全間酒店你話幾廿個人一定有嘅，但係就都唔會好多咯。但係周圍好舒服，好優雅。而家啲溫度好適中，15、16度咁樣，好正啊！呢個情況，阿婆中唔中意呢邊嘅環境啊？中意啊！好中意啊！嗱，好舒服啊，而家係嘛？咁我哋過嚟去影相先啊！佢最好嘢就話啲車咧可以泊晒喺自己屋嘅門口嗰度喎，真係好。你喺日本有冇試過住嗰啲咁嘅屋咧？我相信真係大家都唔係容易啦，係嘛？直情泊喺自己嗰間房，你住呢間屋，呢架車就泊喺呢個位。我哋住嗰2人咧就泊翻我哋2人嗰邊啊，只不過我哋揸嚟呢度睇人哋嘅屋嘅啫，咁樣。嗱，呢一 part 咧就係2人房嘅房間啦，咁就
嗱，我哋兩組人咧就住喺呢個34、33兩間房。咁佢可以將你自己架車咧自己揸上嚟呢度咧，泊低咧，咁啊落行李行翻上房嘅。咁啊好得意嘅呢啲咁嘅玩法。咁你話有咩咁得意啫？咁其實我覺得雖然唔係話好大得意，但係都喺日本嚟講，有啲咁綠草如茵、咁自然大自然嘅地方啊，咁得意咁靚嘅地方，佢又本身呢間酒店咧，佢又有溫泉啦，同埋亦都有我哋今晚同埋聽日食早餐、食晚餐嘅餐廳啦，安排咗啦。咁甚至有啲設施啦，俾啲細路仔玩㗎啦，咁大人都可以嗰度玩睇景嘅，幾大下㗎。我先兜咗一個圈，用個車兜啊。咁聽日如果我早起身咧，我再揸入去呢個十二湖嗰度，再睇下風景，行下晨運咯啊。咁啊會唔會怕熊啊？都唔怕嘅，帶齊裝備啦啊。不過真係夜晚有動物嘅，我先趁住未曾天黑盡嘅時候咧，揸翻架車去十二湖嘅側邊，我唔入去啦，諗住聽日先入啦啊，因為都黑啦，費事隔去咁遠啦。回程嘅時候都差啲撞到一隻鷹啊！啱啱隻鷹喺我個車頭前面飛過，哇！咁我個車我兜一兜掣，嗰個鷹咧就喺我個車頭嗰個車頭玻璃嘅上少少嘅位置經過嘅啫。如果我架車快啲嘅話咧，唔排除喺個架車嘅側邊嘅嗰個車頭鏡咧，嗰個擋風鏡咧撞到佢。咁啊，所以就都唔係話冇動物嘅啊。夜晚黑我相信狐狸啊、浣熊啊嗰啲實有嘅呢度啊。咁啊多唔多就唔敢講啦啊，應該就唔會嚟呢度影響呢度嘅，我諗到啊。咁而家夕陽西斜前邊好靚好靚，阿佩喺嗰度行緊過嚟，啱啱自己參觀完。嗱，今日咧嚟到秋田啦，已經啊呢個係秋田最大嘅湖泊，田澤湖。咁呢個咧就叫神子像啊！嗱，據講就係一個以前呢度住嘅一個女仔化為仙子啊，咁啊將佢個像咧就放咗喺呢度紀念嘅。咁基本上啲遊人咧嚟呢度觀光咧，喺個湖周邊咁大概係10幾公里度咧一個圈啦。咁周邊有得店鋪啊，亦都有啲就旅館啦，喺度欣賞食下飯咁啦。都幾靚嘅，咁我哋今朝就由呢個青山出發咧，今日嚟到秋田，目的地今日就去盛岡。宮城縣嘅松島啊，我哋去到呢個日本三景啊，呢個地方叫咩名咧？日本三景係邊三個景啊？就係京都嘅天橋立、廣島嘅宮島同埋宮城縣嘅松島，我哋就喺松島啦。呢個就係松島啊。咁咩叫松島咧？松島就話咧嗱，出面咧喺個海度咧好多個小島，全部小島都有松樹嘅啊。咁啊出邊咧有成幾十個小島，我諗過百個都會有啊。咁啊所以咧就叫松島嘅咁嘅意思啦。所以呢度咁啊島隔離都係松樹嚟嘅。呢度今日咧好天氣啦，俾好多遊客啊。好方便行街啊！周圍好多嘢賣，呢度最出名就賣海鮮啦，同埋咧出名可以食啲生蠔啦，仲有呢度最流行咧就最受歡迎就買嗰啲叫魚蛋，松島製嘅魚蛋。咁我哋而家向前面行咧，有一個叫五大堂嘅觀光點嘅，可以去嗰度睇睇嘅啊，係一個日本嘅重要文化財產啊，又唔屬於叫文化遺產，係個國家指定公園咁嘅意思咯。要行上嚟，睇下有冇見到紅葉先，少少都一定會有嘅，未必好紅啦。喺度個景就唔錯嘅，有少少紅葉啦呢度。呢個叫瑞嚴堂啊，係一個寺院嚟嘅。
嗱，過呢個虹橋先啊，跟住我哋去五大堂啊，前邊。嗱，呢個，因為據講咧都有幾百年歷史嘅呢個，有啲木就知㗎啦，好舊。哇！今日個天好靚。垂涎寺啊，伊達政宗嘅時候，或者係當時統治宮城縣仙台個統領啊，伊達政宗。嗱，出邊嗰個就松島啦，晏啲我哋會坐船參觀松島。嗱，喺松島嗰個碼頭邊咧，亦都有一個好出名嘅叫垂涎寺，係屬於國寶級嘅寺院啊。咁裏面都幾靚嘅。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登船前咧，就嚟拍一拍影下樣，影下相啦啊！Due to their shapes, the long and narrow island is known as Kujiraji Island, or Whale Island, and the round island is known as Kameki, or Turtle Island. 左手前方をご覧ください。松の木が一本生え、ちょうどラクダの形をした島が名称の千貫島です。昔、仙台三村の伊達政宗公が皆様方のように湾内をご遊覧なさいました際、あの島の形の良いのに大変感嘆され、政宗公があの島を世の館に運ぶものあらば、嗱，今日返香港啦，咁所以咧就睇睇周邊喺仙台有一個好出名嘅超市，叫仙台超市，都係早上買啲魚產啊、農產品啦咁抽10分鐘嚟呢度睇睇嘢啦。咁食嘢又唔食啦，因為食咗早餐嘅，啲嘢都幾抵買，有啲乾貨鋪啦，買啲魚乾啊、帶子乾啊嗰啲啦。呢間都幾多嘢賣，我先經過少少啦，我見到自己帶子㗎啦，啲帶子好食。呢條外街就買下呢啲個包包拎翻屋企嘅。咁條內街就可以睇睇裏面咧市場部分，可以買嚟即食。呢啲係即食部分啦，買咗即刻計數。啲蟹幾大隻，豐城演出嘅。呢隻北海道產嘅，有蝦有即食咧，有。你好。你好，早上。我係咗。你好，你好。呢個正。三文魚。
好啦，嗱，嗰邊都好有啦，不過唔係啦，我因為要攞車啦，今日要翻香港攞車翻去出歐，咁跟住咧就再去多個歐力，跟住翻去香港啦。嗱，呢度即食喎，呢度即食壽司立食啊，呢啲啊，即係暫立唔食，要立食。平啲啦，叫做話。咁啊，地方錢就係咁噶啦。啊！呢度好多人喺住做咩咧？都係食嘢啦，我諗平。哇！排晒隊，真係好抵食啊！由仙台市中心咧坐車。大概係30分鐘就會到咗呢個機度咧，就3隻嘅 Outlet Park 嘅，喺仙台市中心過嚟30分鐘。如果再由呢度出機場咧，又可係35至40分鐘啊。咁啊，值得有陣時啲飛機未曾夠鐘啊，咁如果 check out 咗就嚟呢度行下街啦、食飯啦咁樣啊。咁啊，話大又唔算好大啦，比一般 Outlet 啊差唔多咯啊。咁就值得嚟睇下嘅啊！呢啲地方都好多店好新，價錢亦都係中行啦啊。咁啊，上隔離有個摩天輪600英一次，啊，我考慮緊玩唔玩啊？見到佢都幾得意幾高啊！咁啊，裡面歐力嗰度我唔拍啦嚇，因為都係同一般歐力差唔多啦嚇，甚至外面都有啲周圍有時都外圍嘅店鋪咯。咁值得可以呢度參觀2個鐘頭咁樣嘅啊，食埋飯啦。2樓有個 food court 2層樓嘅。咁結果我選擇咗嚟坐摩天輪啦嚇，咁就玩下啦，幾得意，又唔使排隊，600yen，日元咁低32蚊。咁馬上咧就爬升去到最高點啦啊！呢度最高點，準備去到最頂。落去噶啦嚇，驚唔驚咧？我都唔知驚唔驚啦，咪講有唔好地震啊，大佬！望下好遠嗰啲風景區。以前我後生啲我驚嗱，睇下對面就知啦。嗱，呢個位，而家我哋一卡就準備去到最高咯，咁啊就證實呢個係最高點位置咯。以前我年青啲嘅時候，我係好驚嘅，唔知點解我而家大咗之後我冇咁驚。我今次坐呢個觀覽車咧，日本話叫觀覽車 Kanansa， 即係叫做摩天輪啦啊！我係特登俾我自己一個試驗，究竟我而家係咪真係冇以前咁驚嘅？真係冇以前咁驚。我以前如果而家去到呢一點啊，我已經腳都軟，我唔敢望落去嘅啦。而家我仲夠膽喺度拍嘢，即係表示話咧，人老咗都唔係話冇進步，都係好事嚟嘅嗱。最高啦，準備見唔到呢一卡咧，前邊咧就表示我哋落去咯啊咁。嗱，而家去到最高開始落去咧，嗱望下出邊咧，你話完全係冇少少驚慌啊假嘅，真係有少少嘅，都未曾脫離咗嗰種畏高嘅。我以前係比較仲好畏高啊，咁而家證實咗咧，都仲有啲畏高，就未算係好嚴重，至少拿住部機動樹白，仲講嘢都仲係好正常，雖然有少少窒窒嘅已經開始。不過最高點一過咗咧，就已經開始冇咁驚㗎啦，慢慢落緊嚟啦，已經啦。睇順高我知啦，啊慢慢按住個水平線落緊去啦。